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會由新馬路經過營地大街去到福隆新街嘅。而家我嘅左手邊呢，就係北京水餃啦。我之前都有條片介紹過呢間水餃店嘅，佢哋係經濟抵食嘅。咁我就會放條連結喺右上角嘅，大家可以去睇翻啦。而家我就行緊過去福隆新街食一間比較高質素嘅印尼塔里菜啊。仲有就係佢哋出名食燒豬肋骨嘅。而家食飯梗係睇一睇外賣平台有冇優惠餐券啦。我睇到奧覓有餐券買488蚊嘅，就係2至3人套餐。我哋今日就睇睇佢哋啲食物同埋個質素啊。講咗俾大家聽有奧覓券買，但係就冇講到食邊間餐廳先。今日去嘅餐廳呢，就係雕廚啦，佢哋出名就係燒豬肋骨嘅。佢哋餐廳一共就有2層嘅，第一層呢座位就比較少，第2層就係比較闊落啲嘅。雖然就有餐券買啦，我哋都睇睇個餐牌啊。剛才都有提過噶啦。佢哋係食印尼塔里菜嘅。大家一路睇餐牌嘅時候，有冇發現佢哋嘅食物種類其實都唔少㗎？我哋而家一齊嚟睇睇個套餐啦，食物都上得七七八八㗎喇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白色呢個呢，就係薯蓉嚟嘅。我哋仲叫咗一隻燒雞，但係提一提大家啦，佢嘅燒雞呢係要等45分鐘嘅。佢哋仲有啲手工啤酒嘅，咁我就叫咗2-3支嚟試下啦。第一個就係烏布經典三文魚沙律配蒜蓉包嘅。我哋而家試一試佢哋嘅蒜蓉包啊！佢哋個蒜蓉醬入口真係好香，好好食㗎喎，可能係自己整嘅。佢哋三文魚呢，就用咗煙三文魚放上去嘅。第二個就係白酒蒜香蜆肉意粉嘅。佢哋意粉就用咗比較闊身嘅意大利粉，蜆肉呢就唔怕有沙 ，OK 嘅。而家就到咗佢哋嘅招牌菜啦，招牌燒豬肋骨，佢哋套餐呢就跟一個細份嘅。
佢哋都會有個醬喺側邊嘅，佢就少少甜，但係有啲辣嘅喎。佢哋個豬肋骨呢係完全做到入晒味嘅，同埋啲肉呢係唔會黐住啲骨嘅，好腍好腍。基本上係輕力就可以骨肉分離噶啦。第四個見到嘅就係小食拼盤啦。佢就跟咗一個辣醬，旁邊嗰個呢係有少少蜜糖味嘅醬嚟嘅。小食拼盤有啲乜嘢呢？而家呢個呢就係柚子味嘅單骨雞翼。第二個就係沙爹串燒啦，佢係豬肉嚟嘅，佢呢個沙爹味係真係好香好香。第三樣就係呢個混醬魷魚啦。第四個就係海苔炸樹皮，佢味道就有少少甜，但係佢唔係脆嘅，佢係腍嘅。咁而家見到呢個薯蓉呢，就唔係跟餐嘅，我哋係獨立叫嘅。薯蓉食落口呢，就冇乜特別噶啦。但係佢哋個薯蓉裏面就有蘑菇味嘅。而家呢一個呢，就係等咗45分鐘嘅香草烤雞啦，可能係即叫即烤啦，啲肉仲係好嫩同埋好滑嘅。最後一樣就係海鹽菠蘿燒。佢哋會跟一個柚子醬俾你食呢個烤菠蘿嘅，燒就燒得幾靚啦個菠蘿，但係今日個菠蘿呢，就有少少酸嘅。今日我就用咗一張奧秘券488蚊嘅，然後加埋散叫加啤酒，大約埋單就900蚊啦。佢哋個豬肋骨真係做得好出色，好好食。大家如果有時間都可以過嚟試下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